大家好，我係水豬豬。今日咧，我咧就嚟害下啲人啦。咁點樣被稱為害咧？就係我玩醫療位之後，我鋪鋪龍送死。我睇下我啲 friend 有冇在線，好一個都冇。咁就嚟啦，我哋玩紅樹灣。紅樹灣容易送死多啲。嚟啊，開！醫療位送死，我睇下邊個可以贏。OK，嚟，我理得對面，我理得隊友玩咩？我只管自己。點樣為之最容易俾人嬲咧？就係你玩醫療位喺後邊幫人救人嘅，你失驚無神衝咗去前面，救又救唔到，死又死得幾快，槍法又唔係好掂。我睇下我會唔會俾人舉報。OK，求其啦，買咩都得，我即係只管送死，呢個應該係最啱。唔知邊度有一隊咧，總之揾到，哇操！仲有個隊友比我仲勁，直接嚟線，我勁啲嘅。既然佢嚟咗線，真係唔會喺度，咁我再送死，咁嗰個玩偵察嘅仲唔崩潰？OK，兩分鐘連個開頭送死都未得。OK，哇，成功嗰啲 OK，go，送死，一定要快過嗰條友仔，唔得，屌啱啱就唔跑啦，衝啊！冇啦，其實咕嘅。我就唔信，唔係，我知道去邊度最容易死。我去偵測嗰啲地方，我仲唔死。嚟！OK，成功死咗。而家睇隊友嗰啲，我哋直接快速下 round。OK，去到第二 round。我哋對啲隊友好啲，玩啲更深。去今鋪要補充體力，確保可以一嚟就即刻衝佢出去，送死。嗱，我今日有挑戰規矩嘅，就係我一定要揾醫療位，我必須送死。如果有 round，即係如果啲隊友勁嘅話就唔同啦。如果有 round 我哋隊係贏咗嘅話，咁咧我就要咁我都冇懲罰，諗唔到有咩懲罰。咁就留言裏面選擇懲罰啦。呢個啱啱應該有隊嘅，點冇嘅？哦，呢度原來有隊。哦，原來呢度有人呀。Thank you。唔死喎，唔好救啊隊友。哎呀，Sir，成功害死隊友。OK，第三啦。我而家想睇下隊友。Are you OK？直接玩追，唔忍我都係會害死你嘅。我臨死前我掉個煙霧過去，我唔信仲有人可以生存咯，好唔好？同我啲 friend 都係玩到超傻，鋪都害死佢。OK，go。揾地方。OK，呢啲通常絕對入面一定會有隊啊嘛，行得多入面我入面點會冇一隊啊？冇同我講真係冇人喎，我真係冇人又係，咁就唔同啦。咁呢局就唔同啦。既然嘅話，我向天打槍，我唔信冇人聽到。
或者就係去拎磚，磚嗰度應該都多人。I wanna run away。咦？咦？我做咩咁樣知我意思 ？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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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。OK， 揾到磚嘅地方，拎埋嚿磚。之後而家就係出去信死咯。冇人嘅。喂，第二隊咧，唔可以拎分咯，好冇？諗一諗先。既然佢哋嚟唔到，你就嚟揾佢啦。咦？唔係喎，我知道隊友最鬼憎就係咩啦？危險等級。唔係喎，危險等級越高係咪代表上越多人？咁 OK， 隊友 Where are you？ 既然隊友暈咗，咁我就去揾我隊友啦。人呢？邊度耶！第一 round 成功，冇輸到。我好好奇而家個隊友有幾嬲，但唔關我事啦。關咩事嘅啫？而家準備開第二 round 啦。OK， 呢鋪哇，一個醫療位再加一個偵察，有啲危喎。咁就呢鋪咪住先，我咪風衣嚟，好似係呢個應該係風衣。咁救人就用，咁救人有兩個醫療位就唔，一個再配一個偵察，好難講呢鋪。諗先，依家唔係，有冇諗到？極速咁樣揀咗角色先。OK， 我呢鋪已經諗到點玩啦，我直接拎刀玩，仲唔死？我拎刀玩你哋仲唔死？其實我揀出嚟冇用啊，我玩刀佢冇可能可以俾我贏咯，好冇？佢俾我贏到我食屎，好冇？食鼻屎啊，唔食屎。行邊好？行地道咯。其實應該仲有個位嘅最簡單嘅死法，最簡單俾對方擊死，俾隊友擊死嘅方法就係直接退 game，但係退 game 係唔文明嘅方法，所以我會選擇愛送死。Where are you？ Where are you？ 唔係嘅話就而家即刻衝去拎磚。咦？唔係，我做好人先。我飆，仲唔大聲？有人咯，Abby。嗱呢個30米就死㗎啦。OK， 我哋而家睇下一陣間。OK， 第二 round。求其啊！風衣俾我呢陣操作，激到退咗 game 好似。咁就而家睇翻個露啊，唔識讀。OK， 嚟，而家即刻喺度消耗晒啲物件先，食啲止痛藥，再食多一碗止痛藥。OK，go， 拎磚，衝啊！唔係咩？嗱，遵守遊戲規矩，俾我子彈你。遵守遊戲規矩，我幾時死嘅？我點死？咕咕嘎嘎，我點死？耶！暫時都未贏到，每一個隊友比我大得多。我哋就睇埋呢個靈環，可唔可以1秒救到成班隊友？有機喎呢仔仔，睇佢呢個樣好勁，都唔知捱唔捱到。通常打機就注重贏啫，我注重輸喎，因為我發現輸都係我一種天分。
4個3個，哇！唔會啩？另外唔好俾我贏啊！我唔會贏啊！贏咗我死得㗎呢鋪。哇！呢種我而家有啲懷念我啲 friend，起碼佢會俾我開到唔使話。我踩呢個靈環，有可能係高手，好難講。睇下先。冇人，冇人拎磚，神打佢咗呢鋪。咦，仲未死？他未死？佢如果唔死嘅話，我就有啲驚嘅呢鋪。主要行正步再配把刀。我期待一陣間有條友仔喺佢後邊嗰度殺咗佢。咁我咪冇得贏。我唔贏咯，我咪達成咗呢鋪嘅目的咯。我好大成 B 同 L，OK，仲唔殺咗啊！我睇你喎，咁快嘅。而家 A 咗得返一條咋。好驚喎！哇唔好！咦！第一個懲罰，第一個懲罰 K 完成咗。哇！玩到起晒雞皮啊！遇到呢神級隊友。遇到啲神級隊友，哇！呢鋪可能真係有機會贏，但我期待唔好贏。咁諗，我想求其贏咪贏，輸咪輸，頂多都係接受多幾個觀眾嘅懲罰嘅啫。哇！有專領啊！咁我就領啦。既然咯，睇呢個隊友大啦，咦唔係喎，破解站咁近嘅嘛，唔通連個天都想睇我贏？服啦，贏咪贏咯，頂多輸嘅啫，應該係啊，死咗，開。唔好話我對你唔好啦，我俾你開個打。哇！操你啦！呢鋪唔使贏啦，好感動啊！好感動，但我都係要接受懲罰。OK， 我哋而家就唔好理佢啦，都係睇下一陣間嘅操作啦。OK，佢又俾我開咗一鋪啦。睇下可唔可以成功？既然而家要做一個應付啦。其實呢個係14分鐘，應該做拍。我加錄2球，已經足以玩死對方。我好驚我有一日，我唔玩啦，玩埋呢鋪。我驚一陣間啲人封咗個舉報。我唔知有冇得舉報，但我淨係知道佢應該會舉報我。以下重複，方向。佢係咪選擇唔玩嚟㗎？好彩唔係啫。咁錯。佢咪已經算封啦？出面打交。OK。
耶耶，睇佢夠唔夠？我企呢個等死，佢夠就夠，佢唔夠就唔夠，關屁事。OK。哇！好好人啊，但係又夠長，死啦！仲唔死？呢條友仔真係頑強，咁佢都唔死，好嘢，死咗。OK，而家就睇埋最終嘅靚唔靚啊！呢鋪佢就佢有機會贏都有機會輸，食咗啲入小菜。佢仲唔死？睇我點死先。OK，低頭部。其實啱啱已經唔係有人拎住磚嘅咩？咦，拎磚嗰個咩？OK。A、B、C 殺剩一個，希望 B 贏。B 贏咗，就睇佢可唔可以勁啦。哎呀，第二個懲罰啦，兩個懲罰，大鑊，喝醉咯。咦，唔係喎，書包係要加重噶嘛？咁我再買啲重嘅槍。咦，唔係，咦，個腦亂咗，我把槍掉，求其啊！雖然真係唔熟啫，但係未至於會輸嘅。雖然我期待輸。咁破佢，你衝我呢磚！衝！哇，咁順利，咁就俾今鋪幫鋪隊友贏一鋪啦，頂多都係做而家都咦，咪住唔對路，街馬嗰邊 OK。OK 見到，唔跑喺度等死咩傻？咦？唔係呢個咩？好啦，睇你今鋪隊友想救我都無能為力啦。再睇我點死，左臂殺死，頭部幾下。
咦，哇！睇佢先。A 隊仲未輸嘅，A 隊唔輸好難輸喎，我哋。哦？唔通呢波會有反擊？有反轉？依個好節奏反嘅。嗰你應該 B 咗啦，之後做個 A。圈。OK。係啊。呢個已經剩翻10幾秒，睇嚟呢鋪又要打喎啦，又要重新打過。錯，唔使諗啦，剩翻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嚟平局啦。玩大追，我趴個地方贏佢，睇佢會咩？目標嚟小衝鋒。OK。咩出嚟？咩出嚟啊？OK。唔係啊，我抌咗把細槍咪得咯，唔需要。我唔要細槍啦，換刀都會跑得快啲。揾咗地方趴低開鏡。我操！不對，等下先死。OK。再死中一個。OK，咁就贏唔贏啦？不對，有個人喺下邊。跑去揾咗佢先。之後我操，咩啊？求其啊，理得佢。開正波。揾到嗰邊死咗。OK，咁我哋就唔好睇，反正一係贏一係輸嘅啫。咁我哋就唔睇呢 part 啦。OK， 成功戰敗，但係2個懲罰令我唔使再玩，好驚隊友舉報我，所以今集就去到咁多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